喂喂，唔好嬲啦，走啦。Hello，我哋差唔多咯喎，我哋要翻去幫老豆睇鋪啊。哥啊！放心啦，唔會抌低你一個嘅。嗰年，阿媽掉低咗我哋，老豆成日同我哋講，只要一家三口喺埋一齊，咩都一二三，冇嘢係搞唔掂，冇嘢係搞唔掂嘅。喂，唔係啊嘛？得你喂。電視機，又係邊個係電視機？點啊？好唔好笑啊？唔好笑，你咧？好唔好笑啊？唔好笑。你咧？好唔好笑啊？麻麻地啊！真係有黐！頸到啊！你個仆街！
老豆走咗，上個月嘅事。我行開下。佢冇嘢留俾我哋，我唔係早你好多次。聽講佢嗰時都定咗成2個幾月。你呢？呢幾年過程點啊？幾好啊！吓？冇啦。仲可以點啊？你住兩邊，做緊咩啊？做咩嗰時粒聲唔出，就咁就走咗去啊？有好多嘢講啊，係咪啊？石油天，你到底搞咩啊？你呢排過程點？嗰時鋪頭一執，個老一就咁降低句就走咗，我可以點啊？你唔好再嚟揾我。仲有樣嘢，我有咗，準備下個月移民結婚。恭喜晒！但係移民好咩？其實去邊都唔重要，重要嘅係人。老豆走咗係件好事，起碼佢唔使見到我而家咁嘅樣。我想喺我離開時，再見返石油田。喂，石油氣，你又嬲啊？我個公仔俾肥仔強搶咗啊！咪呢隻啊？係啊！你又同打交？喂，你唔好理我啦，你繼續玩翻你個公仔啦。話俾媽媽知。喂，你又出賣我哦！冇啊，喂！
掉咗咩嚟㗎？哎呀，子欠現在啊！哎呀，石油天，石油氣，老豆啊！唉，好耐冇見你哋啦，你哋點啊？好嘛？唉，老豆咧，我諗我咧就你哋咧，唉，我本來咧預備咗好多嘢想同你哋講嘅，點知一望住個鏡頭咧就口窒窒都唔知講乜好，唉，真係冇鬼用，冇鬼用，唉。我呢世人咧，到而家都冇乜牽掛啦。係你兩隻嘢啦，阿天，你睇住你細妹啦嚇。我一直都知道你係叻仔嚟㗎，雖然間鋪係執咗，但係我相信你一定揾到出路嘅。你要記住啊！一定要揸緊你手裏邊嘅嘢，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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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冇事冇事冇事，唉，得閒無事咳兩聲，唉，當做運動啫。我而家咧心情好平靜，你先咁平靜啊！記住，一、二、三，呢個叫咩啊？係中式嘅，係過嚟就係過嚟，唔係不食嘅，招呼啦。好啦。你哋保重啦，拜拜啦，拜拜。換石油氣咧就好簡單嘅啫，一、二、三，搞掂。嗱，就好似我哋女記咁，一、二、三。精神咗啊！黐黐地嘅，不嬲都咁精神噶啦。難叻，不過咁我就放心啦。對唔住啊。咩啊？廣東話。講多次。冇嘢，聽唔到算數。聽朝幾點啊？9點幾。唔做。你執齊嘢咩？執齊晒啦。唔係㗎，唔好執漏嘢喎，會幫你嘅喎，到時唔好喊包。我邊係喊包啊？你唔係喊包啊？你唔係喊包啊？邊得你呢棵樹咁大棵啊？你唔知你流咗幾多眼淚啊？邊有咁誇張啊？嗰時你驚俾老豆打，都係你喺度喊㗎咋。我講多次，我唔係驚俾佢打，係因為成屋都石油氣味，我驚有意外啫。繼續啦。
係啊嘛，嗰時咁細個邊度識啫？佢講我3步啊，講啊易啊，邊度做到啊？冇講，唔係你報串啊，佢邊度識走上嚟呢度啫？話明呢度秘密基地嚟噶嘛？都係擔心你啫嘛。嚟。